大家好，我係貓哥啊！今集咧就繼續開香港車仔戰嘅一系列車啦，咁就係由 Tarmac 出嘅 Koenigsegg 嘅 Regera 啦。咁其實 Koenigsegg 呢個牌子咧，大家都記得啦，佢係一個盾牌型嘅車匙啦。咁啊，每一部車亦都非常之少量啦，全人手打造啦，而且無論喺馬力以及設計嘅工藝方面，都係一等一嘅水準啦。咁今集咧，我哋就一齊嚟睇下呢一部咁赤裸嘅車係有幾咁特別啦。咁記得喺影片開始之前咧 CLS 啦。And the English subtitle has now available. Please enable the English subtitle feature. Let's go. Koenigsegg 咧係一個瑞典嘅超跑牌子，相信大家都比較熟悉啦。咁今次呢部車就叫 Regera 嘅。咁 Regera 咧喺瑞典語入面咧就叫做統治啦。咁呢部車嘅含義亦都話俾大家聽，係令大家從未見過嘅一款性能跑車啦，以及極具奢華嘅內籠設計啦，令佢兩樣兼備啦，發揮到淋漓盡致嘅一個作品啦。咁根本上咧，呢部車咧係非常之赤裸嘅。點解咁講呢？基本上成架車咧係全碳纖車身啦。咁車身嘅表面咧為咗減輕個重量咧，而冇做任何嘅塗層以及漆面嘅保護啦。咁就算車身上面有啲叫做超薄嘅環氧樹脂咧，亦都經過手工打磨嘅，咁啊非常之花功夫啦。根據廠方講過啦，咁其實呢一種手法咧，經過咗咁樣做之後咧，係可以再輕多20公斤。其實輕呢一樣嘢真係好重要啦。咁而且咧呢一種碳纖維嘅質感咧，唔容易刮損嘅。咁啊做到雙贏嘅局面啦。咁呢部車咧，咁多工序，亦都只係生產咗80部嘅啫。咁今次呢一部車咧，其實係一部全碳纖紫色版本啦。咁再加上一個幽靈系統啦，咁加咗一啲空氣動力學嘅嘢啦，令到整體嘅車身咧再提升咗25%嘅下壓力啦。特別係喺前後嘅位置擾流部分咧，加大咗個尾翼啦。咁波箱方面咧，亦都換上咗一個我哋叫做黑科技嘅一體式波箱啦。咁採用引擎方面咧，就採用咗一個5公升雙 Turbo V8 引擎嘅，再配合3個摩打，可以喺一波係一波大家聽到啦，一波嘅情況下咧，已經可以行盡晒成副引擎啦。但係咧，你揸嘅時候咧，就會聽到轉波聲嘅，好神奇嘅呢一樣嘢。咁呢一部紫色碳纖嘅版本咧，亦都係蘇富比咧喺以呢個天價咧拍賣成功噶啦。好啦，咁講咗咁多，我哋睇下成架車嘅整體結構啦。好啦，大家已經睇到呢一部車啦。咁其實 Regera 咧可以話係 Koenigsegg 嘅一部極端作品嚟㗎啦。咁表現嘅嘢係一個更加純粹、輕量化、賽車化嗰個設計啦。內部嘅結構亦都極盡奢華嘅。咁今次呢一部咧其實係一部紫色版本嘅車啦，用上咗幽靈系統啦，咁即係叫做 Growth Package 嘅。咁先講少少嘢先啦。大家如果買呢部車翻嚟打開咧，你哋會發覺點解佢靚得嚟又唔係好靚咧？啱啱都有講過啦。咁我而家先知啦，睇翻資料，原來佢真係一部純手工去拋光啦，表面嘅漆面咧係冇嘅，接近係冇啊！大家冇聽錯。所以咧，Tarmac 今次喺呢一個細節位咧係有完美咁保留到應該要有嘅所有細節啦。摸上去嘅質感咧，同大家講下先啦。摸上去嘅質感咧，其實佢係有少少紋理嘅感覺嘅，因為咧碳纖紋嘅質感咧，因為啱啱都有講過啦，其實佢係冇任何嘅真車入面係冇任何嘅漆面啊嘛，咁所以就係純粹表達嗰個碳纖維啦。咁今次嘅碳纖維嘅粗幼度嚟講咧，亦都適中啦，而且亦都好巧妙地裏邊混入咗一啲銀色嘅拉線質感啦，令佢呢一架車係喺一架暗紫色嘅情況下咧，依然可以顯示到一啲若隱若現嘅碳纖紋理啦。咁呢一樣嘢咧，亦都做得非常之豐富啦。Tarmac喺呢一個位置咧睇得非常清楚嘅。值得留意嘅部分咧，大家會見到啦。咁除咗碳纖維嘅車身之外啦，咁Tarmac喺個做工上面咧亦都穩陣之餘咧，喺呢一條線咧亦都有做到嘅。咁呢條線咧係金色帶少少黃色啦，同原本嘅作品咧係一模一樣去還原啦。咁講少少嘢啦，咁其實呢一條拉花咧係真係手畫上去嘅，同 Rolls-Royce 嗰種手繪嘅風格係一模一樣嘅。咁車身上面好多嘅細節，咁我哋咧會由頭講到落尾。我哋先從車頭部分講起。好啦，嚟到車頭嘅部分啦。首先第一點咧，我哋會睇到成架車採用咗 bearing bond 嘅設計排，即係碳纖嘅排列方式啦。咁亦都講少少咩叫 bearing bond 啦。咁bearing bond 咧其實係一種排列碳纖嘅排序方法嚟嘅。大家有時會見到有菱格啦、圓點啦，
斜紋啦。咁呢一隻咧係賽車經常會用嘅箭嘴型嘅花紋嘅，咁喺呢度可以睇到啦。咁垂直嘅感覺 OK 嘅，咁跟到水撥嘅位置有一個垂直感啦，咁唔會話做咗什麼偏移嘅效果係冇嘅。咁前面嘅頭鏟位置啦，亦都係穩定輸出啦，同埋工整嘅，啲邊緣位係有做到翹起嘅少少邊緣位啦，依然有做到嘅。咁值得留意嘅，當然呢個三幅式嘅位置啦，而兩邊嘅兩幅式嘅導風片咧、導風葉嘅位置咧係有跟翻應該要有嘅細節啦，還原到應該要做到嘅事情嘅，咁值得一讚啦。咁大家唔好成日覺得佢淨係出卡啦，佢哋有時做嘅車都慢慢越嚟越好噶啦。咁另外頭燈嘅結構方面咧，亦都係有做到裏邊嘅內膽細節啦，可以見到佢有上到顏色嘅，咁呢啲咧亦都係大家想見到嘅嘢啦。咁另外車頭冚嘅呢一個我哋叫前端嘅整份車頭冚連前沙板嘅結構咧，係有做到坑紋嘅設計嘅，而坑紋嘅上顏色部分咧工整有力嘅，而最緊要咩啊？穩定輸出咗呢三個窿，唔好睇少呢三個窿。呢三個窿咧，其實係喺 Koenigsegg 嘅呢一架車入面咧，係比較重要嘅一個空氣動力學嚟嘅。你遠睇其實冇嘢，我睇翻資料，原來裏邊有好多氣喉喺入面去導風嘅。咁另外啦，嚟到車側方面啦，今次咧亦都用上咗全碳纖嘅設計啦。咁碳纖嘅花紋咧，亦都做得工整嘅，每一條嘅間紋咧係難做嘅，我都可以講，因為咧車鈴做碳纖咧要做得工整咧並唔容易嘅。咁喺呢啲位置咧，亦都睇得到啦。咁另外兩邊嘅側鏡啦，側鏡嘅部分咧個支架咧亦都做得夠薄，同埋咧又做到唔同角度嘅效果啦，又還原翻應該要有嘅嘢，即係駕駛者嘅角度同埋兩邊嘅少少唔同嘅地方，唔好覺得佢係翹起咗啊，定還是佢錯角度，其實就唔係嘅。好啦，咁嚟到車側嘅部分啦，咁其實整體嘅車側部分咧可以話極具侵略性啦，因為用上咗個幽靈系統之後咧，成架車喺整體嘅感覺更加侵略性嘅。嗱，咁每一處嘅地方可以睇得到佢哋對空氣動力學嘅一種表達啦。第一樣嘢當然就係側裙嘅部分，呢一度咧其實有一啲氣流咧係帶動呢一啲氣流進入引擎嘅內部結構啦。咁喺呢一度咧，其實 Tamiya 咧居然喺呢一個位置做到成個鏤空滑控咗嘅設計啦。咁呢個係另外有驚喜嘅位啦，咁做得相當之唔錯嘅。咁呢一條線咧亦都工整啦，亦直接連住個側裙嘅部分後沙接近後沙板嘅結構有呢個 Regera 嘅字啦。咁其實整體成架車入面，我最中意亦都最豐富嘅地方咧，當然就係車頂上面嘅結構啦。咁其實車頂咧，除咗一個我哋叫做非常之有賽車風格嘅一個大 U 型嘅擋風玻璃之外啦，而且後面咧亦都有一個天窗連埋引擎蓋嘅一個小玻璃位置啦。咁嗱，仲有一個重要嘅位置係咩啊？就係我後尾咧喺拍攝嘅時候先發現做漏咗嘅嘢，除咗 logo 之外咧，logo 係其次啦，最緊要咩啊？一個細窿仔嘅。咁呢個細窿仔其實係直接將引擎撞入去個引擎艙裏邊，做到大量嘅散熱啦。咁亦都可以睇到仲有後面一個巨型嘅散熱嘅。咁有兩種去做啦。咁呢兩個位置咧，我睇翻內部結構啦，原來咧佢係有啲唔同嘅氣喉去帶動嗰啲氣流去唔同嘅位置啦。咁今次咧 Tamiya 咧喺呢一個後面嘅後玻璃窗嘅結構咧，我覺得都 OK 啦，非常之唔錯噶啦，做得都工整，因為咧凹陷去呢個彎曲位咧唔容易做嘅，咁呢一啲位置啦，亦都佢哋克服到啦。咁整體嘅後面位置咧，我自己咁睇啦，真係好似一個戰鬥機嘅感覺嚟嘅，佢所有嘅線條咧係唔會有多拖泥帶水嘅感覺，直頭咧即係。瑞典做呢部車咧，比起意大利人做車咧，意大利人做車佢又比較華麗少少，但係瑞典做車咧，佢華麗得嚟咧係話俾你知，我好勁抽嘅感覺就係呢一啲位置啦。我哋叫做引擎後半部分嘅結構咧，咁呢啲線條咧，呢啲雜骨線咧係真係只此一家。好啦，嚟到車尾嘅結構啦，第一時間我哋會見到咧就係呢一個，我覺得俾我吸引住唔係呢個尾翼啦，尾翼啱啱喺車側度講咗啦。最主要係咩啊？死氣喉嘅部分啦，咁呢個死氣喉咧係一體式組件嚟嘅，非常之豐富嘅質感嚟嘅。我真係覺得佢好有型啊！呢一個暫時我未見過其他牌子有出過咁樣嘅設計啦。留意啦，今次咧喺黑色嘅碳纖維部分咧，除咗紫色嘅地方之外咧，亦都有點綴嘅一啲黑色嘅組件啦。咁喺呢一度咧亦都有還原到嘅。不過
如果咧呢度咧變翻做水晶件咧，成件事就靚仔好多啦。嗱，咁另外值得留意嘅就係喺後面呢一個後面超巨型嘅尾繞流部分啦，將多餘嘅氣流帶走嘅呢一度，同時亦都增加下壓力嘅地方咧。呢一個地方其實係環氧樹脂嚟嘅，啱啱都有講過嘅位置。我後尾睇呢點解唔係碳纖維嚟嘅，原來咧呢啲位置就係為咗偷輕做到極致，用碳纖都唔夠皮，要用環氧樹脂。至於環氧樹脂係咩呢？大家就真係上 Google 揾下啦。我就始終我唔係呢一科㗎嘛，係啦，咁大致係咁啦。咁我哋睇下內部嘅。好啦，嚟到內籠嘅結構部分啦，咁其實整體嘅內籠咧就較為簡約啲嘅，咁應該咁講啦，始終有一啲地方可能要再即係整體嘅線條方面咧，可能要再雕琢少少，因為座椅嘅位置咧，我覺得 OK 嘅，咁但係如果可以再 sharp 少少咧，成個感覺就會更加銳利啦。咁同時我哋啲廣大玩家亦都會更加開心啦。咁內籠方面咧，其實採用咗一個環抱式嘅設計啦，咁相當之緊緻嘅一個兩座位設計啦。咁今次為咗都前面嘅地方都有交足貨噶啦，其實全車咧今次紫色版本嘅咧，大家會見到咧，例如普通嘅 Regera 咧，佢哋可能會有跟翻架車嘅配色啦，咁但係嚟到呢一架碳纖維嘅紫色咧，就純粹全車用上 Alcantara， 因為為咗偷輕而去做咗一個極致嘅表現啦。咁中控台嘅部分咧，依然都有做到碳纖嘅，咁所以咧呢一度咧 Tamiya 亦都有俾到你嘅，係啦。咁我哋轉過嚟呢邊啦。咁其實整體嘅軚盤位置咧，亦都係跟翻 Regera 嘅普通設計款式啦，依然會見到一個小型嘅中控台啦，棍波位置全部係做晒嘅。咁都 OK 啦，但係咧就如果日後呢啲位置咧可以再修靚啲咧，成個感覺咧又可以提升多一個層次咯。咁我期待佢之後會出其他唔同嘅顏色上面咧，呢一啲位置有做上色咧，我諗可以加翻唔少分嘅。咁大致係咁啦。咁好啦，我哋講下成架車嘅今集嘅可購買指數啦。好啦，嚟到今集嘅可購買指數啦。今集嘅可購買指數咧，我會俾佢8.3分啦。咁整體嘅車身外觀方面咧，亦都符合翻真車嘅一啲效果啦，表現得好赤裸得嚟，亦都有好多嘅細節。咁Tamiya喺整體嘅結構方面咧，做得相當唔錯嘅。應該中空嘅地方咧，全部有還原到之餘咧，喺一啲細節嘅方面亦都有刻畫到啦。咁大家如果有興趣嘅，都可以去買嘅。咁大致係咁啦，咁我哋做總結啦。好啦，咁大家睇晒成條片啦，咁唔知大家對於呢部車嘅諗法係點呢？為咗還原一啲嘢而去呈現呢一種效果，去模擬真實呢，咁大家都可以睇到啦。咁唔知之後佢哋會出啲乜嘢嘅作品呢？咁上次喺啲喺香港車仔展入面都有講過啦。咁我唔知佢哋啲時間軸係點啦，但係希望佢哋出嘅作品會越嚟越好啦。咁係啦，大致係咁啦。咁如果你覺得呢條影片好嘅話咧，希望你可以俾個 like 個啦。同樣 Facebook 同埋 Instagram 都有噶啦，咁記得去 like 下啦，因為嚟緊咧就會即將搞一個送禮嘅活動啦。咁係啦，咁大致係咁啦。咁我哋下集見噶啦，拜拜。